開始。休息下啦，不如。唔係啊，媽咪都未錄，你都未扮 Bunny， 你就過嚟啦！快啲 Bunny 點樣㗎 ？Bunny。Come on, Bunny. Come on, Bunny. Come on, baby Bunny. Baby 過嚟媽咪度啦。Baby rabbit 過嚟媽咪度啦。好啦，妹妹 rabbit 過嚟媽咪度啦 ，come on。咁耐㗎。咁長啊！好啦，妹妹 rabbit baby，come on。嚇？好啦，跳緊過嚟啦。而且他們也不覺得，就是說你。爸爸未翻嚟。係啊，Bunny爸爸未翻嚟啊。係啊，我笑一陣啦。好啦。你拿錯咗Bunny啊？嗯？你要俾錢錢啊？邊個要俾錢錢啊？哦，妹妹好嘢，要俾錢錢啊！好嘢！買玩具添啊！妹妹表演要俾錢錢㗎。哇哦！哇哦！妹妹睇雪雪。係啊。咁邊個買？妹妹有冇去過啊？妹妹有冇去過日本？係啊。去過咗啦。去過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真係好似姐姐講嘢咁嘅喎。係啊。係咯，唔好整爛啦，咪啊整爛咗㗎啦。整爛咗啦。哇！真係整爛咗。嚇！真係喎，真係整爛咗喎。啱妹妹你識講真係嘅，真係整爛咗喎。邊個整爛咗？你話邊個整爛咗？係咪爸爸？嚇！爸爸未翻嚟喎，邊個整爛㗎？係魔術哥哥。嚇！魔術哥哥都冇嚟，邊個整爛咗㗎？我整爛咗。邊個整爛咗㗎？我爸爸整爛咗。咁邊個啊？會唔會係？會唔會係妹妹整爛㗎？係咪咁樣開嘅？呢個爛咗啦，媽咪欣幫你整啦。爛咗。係啊，穿咗窿啦，係咪啊？我而家話幫你整，我而家整。好啦好啦，姐姐。